果然話廣州嘅美食專自早起啊！哇，你睇下呢個粉飆晒煙嘅喎，炒到我鏡頭都想跟住炒啊，好有鑊氣！呢個炒辣粉究竟係東莞人嘅智慧定係新塘人嘅智慧啊？經典嘅巢皮腸粉回歸啊！如果你新塘只食一間小食店，呢一間係必食無疑噶啦咁。阿鄧嚟啦喂！作為一個腸粉佬，去到邊個城市咧都必定有腸粉。今日去呢間咧係開咗10幾年嘅小食店，我哋埋位。阿姨仲有冇早餐食啊？有啊。喺邊度點啊？有啊。想要個瘦肉腸，係咪有炒瀨粉啊？瀨粉都可以炒啊？係嗰隻東莞嗰隻瀨粉係嘛？哦，呢隻瀨粉可以。可以，再要多個咩粥推薦？生粉嘅咧有豬汁有魚，有鹹蛋皮蛋有瘦肉。生滾粥靚啊！有牛肉。豬紅瘦肉，呢啲係咪就係做到晏晝嘅啫？係。哦。即係夜晚唔開嘅。呢個炒辣粉究竟係東莞人嘅智慧定係新塘人嘅智慧啊？好靚啊！多人食得邊度有咁嘅炒蛋到咧？講下東莞嘅新塘。哦，反正就唔係西關嘅瀨粉。哇！好靚啊！感覺每一條粉都裹滿鑊氣啊！哎呀，好有食慾！哇，你睇呢個粉飆晒煙嘅喎，呢個鑊氣真係好勁抽。阿姨以前係咪做大排檔嘅？你係鑊氣咁犀利嘅？個鑊好勁啊！哎呦！炒粉嘅嘢好火，好食咗啊！係咪啊？哎呀，靚啊靚！炒到我鏡頭都想跟住炒啊，好有鑊氣！果然話廣州嘅美食專自早起啊，好靚啊！呢個炒豬腸粉，哎呀，經典嘅巢皮腸粉回歸啊！你睇下呢個碟就知好有食慾。哇！呢種腸粉真係水黐水動，呢個鑊氣太絕啦吧！哇！喺廣州嘅小食店呢，如果唔識做腸粉係好蝕底嘅，又係我哋經典嘅巢皮腸粉回歸啊！太有食慾啦呢個！嗰啲粉好糯口，就係偏有咬口嗰種質感，可能係屬於新塘當地嘅特色。佢就唔係我哋嗰種西關嗰種腸粉爽爽韌韌嗰種腸粉，我覺得麻麻地，有啲食唔習慣。嗰啲粉漿可能開得唔好啊，嗰啲粉嘅質感再食起身咧就係糯糯地嗰種口感，但係啲肉真係好得，啲肉好新鮮。我喺廣州未見過一碟肉腸可以咁多肉啊！你喺下邊呢度仲有肉，全部都係嗰啲好市正嘅肉片。炒瀨粉啊，但係佢呢種瀨粉咧就唔係我哋西關嗰啲瀨粉，係東莞米粉啊！呢個鑊氣睇上去太掂啊！第一啖食落去有啲似嗰個炒螺絲粉嗰種爽感，而且佢呢種咧係好香嗰個米味嘅，佢鑊氣同呢個米味係並存嘅。哦，好食呢個！呢樣嘢有個缺點啊，就係呢間店佢哋就係做到中午，夜晚係唔開嘅。如果夜晚食到呢一注真係太爽。炒呢個豬腸粉啊，不過佢啲豬腸粉咧睇起身就好細碌，唔係嗰啲好大碌，有啲似豬腸碌啊。佢啲粉都係屬於比較糯口嗰種，而且佢炒得比較碎，但係佢鑊氣真係可以，即係好似陽江嗰種豬腸糕嗰種感覺，有鑊氣版啊！粉皮咧都係辣到焦香嘅。豬腸粉串串啊，一大早食咁多炭，唔知會唔會暈炭？唔知點解見到呢種不鏽鋼碗裝嘅粥咧就好安心，呢個係豬紅手粥。呢個粥嘅靈魂咧，我覺得係俾足咗啊，就係嗰個胡椒粉。但我覺得咧，佢個底味鹹味相對會重咗少少，但係嗰個胡椒粉順落個喉嚨真係好舒服啊！呢樣嘢先33蚊啊！係啊，8蚊雞一個，你嗰個雞肉腸就9蚊啦。哇，咁抵食啊！朝早嚟呢度暈炭都唔怕，33蚊4樣嘢。